老婆，我愛你，唔淨只係因為你嘅外表，仲有你嘅性格，你有好勇敢同埋好善良。你話呢，我係神派到你身邊嘅，但係我反而覺得係神派你嚟我身邊嘅最好嘅禮物。老公，我都好愛你，我愛你啊！我知好多謝你都一樣咁愛我啦。係啊，真係神派到你嚟我身邊咧，都係我一份好有恩典嘅禮物。Like a drone, straight from a song that I've known all along. Can you take the islands, just pulling apart the waves as I fall into your arms, tearing up roses. 我麥海婷現在願意在神和眾親友面前誓約，要嫁你李德輝先生為我的丈夫。我李德輝現在願意在神和眾親友面前誓約，要娶你麥海婷小姐為我的妻子。嗱咧，你嚟到嫁人啦，去到嗰邊咧就要懂得規矩啊嚇，祝你同阿輝啊合到好啊嚇，永結同心啊。多謝你陪我走過咧，呢個喺我叫做係好低谷嘅日子啦。其實因為有你喺度咧，我嘅生活咧有返歡樂，帶俾我好多開心啦。你嘅溫柔啦、細心啦，真係令我覺得好溫暖。咁喺呢一段日子入面呢，我學會咗珍惜嘅，有你喺身邊，好苦嘅日子呢都冇咗咁苦，好攰嘅時候呢都會變得冇咁攰，會變得好值得。你嘅笑容呢，同埋你嘅陪伴，令到我感受到一種好平靜，但係又好深刻嘅幸福溫暖。一生一世與你一同生活，並且承諾無論順境逆境，貧窮富裕、健康患病，都會始終如一地愛護你、尊重你。在我們一生之中，永遠對你忠誠，絕不生別的意念，這是我真誠的誓言。這是我真誠的誓約。阿門。Just hoping to be what you want.